今日教大家整個簡單容易整嘅沙律，好簡單嘅咋，一齊做啊！材料方面，沙律菜1包，腰果30粒，蘋果、橙紅嘅火龍果1個，青瓜1條，車厘茄15粒，零糖乳酪3茶匙，零糖都係3茶匙嘅。將沙律菜用清水浸一陣間，然後將佢洗乾淨啦。然後我哋放喺個揈管嗰度，將所有沙律菜嘅水揈乾晒。揈乾晒之後呢，跟住我哋待用啦。青瓜我哋切粒，然後跟住蘋果都係切一粒粒啦。火龍果我哋開邊切粒，留翻一陣間我嚟做火龍果個醬汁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呢，用開橙器搞一條邊，然後搣開啲橙，將啲橙肉一絲絲咁搣晒出嚟。車厘茄就切開去1開2。好啦，我哋將個火龍果汁呢，就倒入個鑊度。好，倒完之後我哋就會加入咗嗰個零糖啦，跟住用慢火慢慢煮勻去。當煮到去結身嘅時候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跟住將嗰個乳酪呢，就加入個火龍果嗰個醬啦，然後輕輕攪勻去。跟住我哋就將嗰啲沙律呢，就鋪咗喺個碟底嗰度啦。鋪完晒之後呢，我哋分別呢，將嗰個蘋果粒啦倒喺啲菜面，跟住再加埋嗰個青瓜粒。加完青瓜粒之後，再加埋個車厘茄啦。加完車厘茄之後，就將個橙絲就放埋入去。放完晒個橙絲之後，我就再攪拌嗰個火龍果乳酪汁，跟住將倒喺沙律嘅中間，正中間喎。又唔需要搞得太均勻嘅，因為等佢有啲紅白嘅顏色分配啦。跟住再加入個火龍果粒，然後呢，我哋再加埋嗰個腰果，咁啊令到個味道呢更加好啦。好，加完之後我哋就完成今次嘅作品啦。今次個沙律係咪好簡單容易做呢？如果大家鍾意嘅話，可以俾個 like 我同訂閱我嘅頻道啊。嚟緊我會為大家介紹更加多不同嘅美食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